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我哋碧君女王館藏天下寶嘅第70集啦。今日咧就見到我咧擺喺面前咧有一個好特別嘅，好似壺仔嘅瓷器喎，靚瓷器嚟㗎。呢個係咩咧？睇到上面寫住清香兩個字啦，咁有個算印啦。咁咧嗱，上面咧係一啲牡丹花啦，同埋一啲蘭花啦，同埋其他嘅花啦嚇。好啦。咁我見到兩棵牡丹花啦嚇，咁好啦，嗱呢一個咧就嚟自於邊度咧？佢咧就係做嘅窯廠咧，就係景德鎮嘅民豐窯啊，咁有個算印嘅廟。咁咧嗱，呢個係一個水滴壺啊，咁古人咧畫畫寫字咧佢哋咧就會好風雅地咧，就攞一個水滴壺咧，就有花啊或者有咩花紋嘅水滴壺攞嚟咁樣咧。將個水滴壺放喺個水缸度，咁咧就浸啲水入去，喺呢度浸入去。咁然之後入咗去之後咧，咁咧就喺呢度出水嘅。咁我哋點樣滴咧？就係咁樣撳佢出啦，撳咁佢咪停咯，撳就停啦。跟住然之後鬆手就出啦，落咗幾多就撳，咁樣攞翻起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個係個水滴壺嚟嘅。咁嗱，呢一個咧，既然嚟自景德鎮，咁你知道我收藏。慣咗中意收藏樣樣都唔同嘅特別嘅收藏品啦。咁我呢個藏品咧就好特別嘅，因為佢係一個紀念，對我嚟講好有紀念意義嘅。咁呢一個收藏品我喺邊度揾翻嚟咧？其實我喺北京嘅榮寶齋度買嘅，真正北京嘅榮寶齋嘅總店嗰度買嘅。咁話說咧，當時咧我就喺北京宋莊嗰度咧參加咗全國嘅書畫大賽裏邊咧，以一張牡丹花咧6尺嘅大牡丹花，好大張，成張床咁大嘅牡丹花咧，咁奪得咗最高榮譽特等獎啊！最高榮譽特等獎，同埋被封為卓越書畫藝術家嘅榮譽稱號啦。咁咧，呢一個好高嘅榮譽，咁當晚咧亦都去到北京，我係飛到去北京嗰度咧，即係搭飛機去北京嗰度住咗幾晚，咁咧就去領獎，咁啊攞咗個金杯翻嚟啦，咁啊同埋啲金牌啦，咁好啦。咁咧就因為我以牡丹花獲獎，所以咧我就去榮寶齋遊嘅時候，北京榮寶齋遊嘅時候咧，咁我就買咗呢一個牡丹花嘅瓶翻嚟，以示紀念。我以牡丹花獲獎。咁當時咧，另外仲有一個一模一樣嘅瓶咧，就係畫荷花嘅。咁當時我都想買嘅，不過當時咧身邊嘅盤川唔夠啊，唔夠錢，咁就冇買到啦。其實我都好後悔，如果我當時買埋嗰個荷花嗰個咧，咁我就可以一對咁擺喺度，好靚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係牡丹花獲獎，所以我選擇咗要呢個牡丹花嘅水滴壺。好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啊，俾大家欣賞下我呢個得獎嘅紀念品。好，今日講到呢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